大家好啊，歡迎翻到嚟周一睇周線。咁今個禮拜咧就同大家講下比特幣嘅周線啦。咁大家見到咧，其實我哋已經連跌咗6個禮拜噶啦。咁但係咧，比起之前嘅頭3個禮拜咧，你見到我哋呢3個禮拜嘅陰線咧係越收越細嘅，波幅亦都越嚟越細。咁點解咧？就因為我哋開始進入到一個盤整區啦。咁我覺得亦都好似上個禮拜咁講，就亦都喺之前嘅 all time high 入面嘅一個盤整區嘅一面盤整一段時間，咁我覺得先會走得翻出嚟，亦都我覺得唔會直接一嘢就跌到落去6萬以下或者5萬以下，咁亦都要充分嘅換手，咁先至可以進行下一步嘅一個上升或下跌啦。咁你見到其實之前咧就連跌咗4個禮拜，咁你都要進行一段換手時間，其實先有機會繼續跌落去。因為如果唔係咧，其實冇充分嘅換手咧，其實亦都好難繼續下一步嘅行程啦。咁睇一睇我哋嘅日線圖啦。咁日線方面咧，咁其實頭先所講嘅周線咧，就喺呢一個位置我哋開始進行盤整啦。咁上個禮拜咧有一日咧，我哋就有一個大陽線，咁亦都好似我上個禮拜咁講啦。咁我就喺度等呢一個下面嘅跌破收回嗰一刻咧，咁我哋就去做多啦。咁我目標位喺上面嘅，咁但係佢亦都嚟到我哋第一個 TP1。咁就已經無力繼續反彈啦。咁而家咧就落翻嚟啦。咁亦都係再次回測下面嘅一個低位嘅一個回測。跟住我覺得而家進行有一個類似縮小三個人嘅一個事情發生緊啦。咁希望佢盤整完之後咧，就會繼續向上或向下去俾一個方向我哋。咁今個禮拜嘅唔同嘅位置咧，亦都係我哋做 trade 嘅位咧，亦都係大約會喺呢一個位去做多啦，喺上面去做空嘅。咁我自己個人嘅睇法就係咁啦。上到嚟呢個位 TP2、TP3，睇下有冇機會去做一個假突破回抽去做空啦。咁跌到落嚟呢度嘅時候，咁其實喺 B 呢度，其實我再開翻倉嘅去做一個多嘅位置。咁止盈就落到嚟呢度啦。咁差唔多係一個1:3:4左右嘅一個盈虧比嘅一個trading 啦。咁就喺呢個位開倉，咁目標位亦都係同上個禮拜一樣，就喺上面嘅一個位去做多，亦做一個盤整區入面嘅一個多空嘅一個短 trade 啦。咁上個禮拜咧就有一次咧，就佢向下突破嘅時候咧，就跌穿咗我哋嘅前低啦。咁嚟到呢一個下面嘅62000呢個位啦。咁其實我之後有復盤過嘅。咁點解會跌到呢個位咧？咁其實就係關乎於再前面我哋前面所講嘅一個低點嘅時候咧。咁其實佢係一個空隙嚟嘅，係一個 gap 嚟嘅。咁你見到呢度係一個空缺嘅位置啦，係呢度嘅一個位。咁但係我相信咧，冇人會喺15分鐘圖去揾空缺去做一個 trading 嘅。咁所以呢個只係回測之後嘅結果，話翻俾大家聽啊，點解會有機會去踩到去呢個位去做一個反彈？但係呢個都係事後孔明嘅事啦，亦都好似話後面話翻俾大家聽啊，點解會發生呢件事？咁但係其實我覺得冇人會喺呢個位做 trade，咁亦都係喺翻前低呢個位去做 trade 係比較合理嘅一個做法啦。咁跌破，跟住回測第一個反彈嘅位置唔成功，跌翻落嚟，再回測下面嘅一個小盤整區，跟住再上翻嚟，再回測一個前面嘅小盤整區。咁而家係不斷咁收細咁去做一樣嘢啦。咁我亦都覺得會有機會跌穿呢度，再測試多2板，咁啊再走出呢個3角形去睇下有冇機會去繼續向上發展啦。咁我覺得向上嘅機會咧，其實遠比向下機會大嘅。點解咧？我哋去到 CoinGas 嘅一個比特幣嘅 liquidation map 啦，咁你見到其實而家嘅多空比咧係非常之誇張嘅。你見到多頭嘅一個 liquidation 嘅位咧，其實係好少嘅。你向下跌咧，其實你觸發唔到任何嘅一個 liquidation 喺度。但係相反咧，其實你去到空頭嘅 liquidation 咧，呢度68000、66000就係一個啦，跟住再上去67000，再上去68000。其實你見到呢度係好多錢嘅一個 liquidation 啦。咁你見到最大嘅呢支係64000，有差唔多5.6個 billion 嘅一個 liquidation 嘅 pool 喺度。咁所以如果我係機構，我想比特幣下跌，其實一定要清算呢啲多頭，因為冇人想同你一齊賺錢。咁如果唔係咧，你空頭 cut 單嘅時候咧，
咁其實亦都係會影響一個機構嘅一個利潤啦。咁我亦都喺上面呢個位 mark 咗呢個 liquidation net 嘅一個高位喺度嘅，咁就睇下有冇機會真係好似打到上面一個 liquidation 嘅一個位置啦。咁今個禮拜大約就係咁，希望佢走出盤整之後向上升之後去做一啲假突破，俾我哋喺上方嘅位置去做空，咁落翻嚟做多，上面就做空，咁類似嘅一個盤整區上面一個量化交易又好，又或者一個盤整區上面一個多空嘅短 short trade 又好。咁大環境嚟講，我自己傾向咧覺得呢一個有機會係一個小底，咁但係佢會唔會向下跌咧？我唔知。佢會唔會向上喺呢個位就直接反彈咧？咁我9成同你講一定唔會。咁佢要喺度做一個 V 型反彈，其實我覺得絕對係冇可能。但係經過一段盤整之後，佢向下再跌多少少回抽嗰一下，咁其實就有機會係一個真係見底嘅一個情況啦。咁如果呢個位置都做唔到盤整區，要繼續向下跌嘅話，咁相信在下面就係4萬5萬去等大家去再做一個盤整完走出嚟，咁先會有機會就係一個真正嘅牛市。咁但係而家都係處於一個中途階段嘅一個盤整區咯。咁我自己係咁樣去睇嘅。咁亦都希望伊朗嘅戰爭唔會特別影響到世界各地嘅大家啦。咁大家都知道而家戰火連綿，咁希望大家都安全平安咁去繼續做 trade， 繼續去支持呢個 crypto 嘅一個行情嘅一件事情嘅嘢啦。咁亦都希望大家繼續支持我呢個頻道啦，中意嘅話就 like、subscribe 同埋 share 啦。咁我哋下條片見，希望佢可以去到上面去做一個假突破，令到我哋可以做一個空單去繼續去做一個 trading 啦。咁呢條片就去到呢度，再見。中意呢條片記得 like、share、subscribe 翻我呢個 channel 啦。咁如果有 IG 嘅話，都可以 follow 我嘅 IG 同埋 Twitter。係，下次見，拜拜。